係啊，督夾夾啫，好夾啦，我會偷你去叔婆嗰度啦。Later， 叔婆你同我收留我佢啦，佢返幼兒園㗎，佢要群體生活㗎嘛。好理由。興咗就係養鴨仔養豚啫。你同佢聽下靚啊，唔熱㗎啦。有晒後路。我唔知佢聽唔聽話喎。佢哋好聽話嘅，怪到我啊！嗱，為咗送走嗰兩隻鴨仔，不惜一切代價亂噏24。叔婆你係校長嚟㗎嘛，你係老師嚟㗎嘛，你幫我教教佢啦。嗰度冇冷氣啊，佢焗死佢啦嘛。我就會返屋企入就得啦。嗱，咪見佢依家咁惡啊！一撳個微信即刻。湊佢返屋企入咪得咯，我俾個籠你。喂，嗰兩隻鴨仔係你嘅喎，拉達，你喺嗰度湊佢瞓啱喎。舅父係當兵，鴨仔陪你啦。係啦，我有阿叔公陪就得㗎啦。鴨仔會嘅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套路叔婆失敗。